Hello，大家好，今次同大家去越南演講，但呢去過最奢華嘅住食買玩，而價錢呢超值同埋平到你唔信噶，所以認住上邊呢個章，睇晒成段片，扣好安全帶，我哋起飛啦！今日係2003年嘅3月23號，去咗。已經到達咗越南峴港 Marriott Resort 嘅酒店大堂。做個開箱啊，入咗間酒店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Marriott 間酒店個 villa。咁出邊咧係點開始？曾經講過啦，2019年我哋係住同一間酒店，亦都係一樣，呢個係即係個 pool 啦，即係我哋自己嗰個 pool 啦。咁出邊咧條小河，係啦，咁度咧就有條小河喺出邊啦。咁佢哋呢間酒店特色就係全部即係唔係嗰啲一層好高嗰啲啦，全部都係呢啲 villa 嚟㗎。咁我哋就住喺呢度啦。好啦，入翻去啦。因為你話我嚟呢度咧係想超嘅啫，都唔係好想出去嘅，咁所以咧就由得佢啦嚇。原來啲行李都未攞入嚟嘅。咁呢度咧就樓下咧就一間房啦，就一間master room 啦。個 master room 裏邊就當然啦，正常嘅洗手間。係啦，就行出去出邊啦。唔得，你手喺度。係啊，早起。好啦，今日上2樓啦，因為呢個係一個我唔會上嚟㗎。係啊，唔係行咁多樓梯做咩啊？好啦，咁而家上嚟呢度咧就係另外一間房啦。係啦，就係一間房啦。係啊，俾啊。好，我哋喺下邊算啦，俾阿女坐大嗰個啦。仲有個 lounge chair 喺度。係啦，呢個上邊呢個先係佢哋話一個 master room。你就一樣啦，係闊啲先就洗手間啦嚇。開到啦。咁咧就係出邊啦，小河流水啦。2層高，有私人泳池嘅獨立別墅，可以住到4至6個人。有桑拿、有 SPA、健身室、私家海灘等等等等等，而佢嘅價錢係等於香港嘅一間4星級酒店嘅一間400尺嘅房間，咁仲唔係住嘅超值奢華？千祈唔好話唔夠人氣旺盛啊嚇！呢度咧就好有人氣旺盛啊，真係。一定要行過去啦，就喺嗰度佢夜晚咧就會呢度着晒燈。咩橋啊？呢個係羅苑橋啊！早晨幾靚咯，老公。呢個係Hoi An Old City 入邊咧，其中兩邊河邊嘅一條大街。咁呢邊咧就係所有啲巴啊、pub 啊、外籍人士啊，就坐喺度，咁就飲杯啤酒，咁就睇日落，然之後就唔知做咩啦。哇！而家好越嚟越多人啊！你睇下呢邊，好多人，人山人海啊！哇！真係好人山人海喎！嗱，俾大家睇一睇人山人海係點樣啦嚇。
住飛咗入去。去越南就係喺蛋嶺最出名嗰間法包，成日食法包，哇非常之美味嘅法包，我哋而家上嚟啦。如果想話啲嘢好唔好食嘅話咧，一定要學日本人嗰種卡通人物咧所表達嗰種方式。咩叫佢嘅表達方式咧？就係食完之後咧，係好誇張咁，哇！好厲害啊！哇！好味道啊！係要咁樣先可以吸引啲人注意到啊！知唔知啊？咁樣先有分到出嚟。點雞飯喎？係有一樣嘢好唔好食咧，其實咧就唔係一攞上嚟嗰陣時咧影人，食到完冇乜得剩先至記得。唔係好記得影咧，就真係都幾好食啦。夠啦！大家估下，成餐飯食咗幾多啊？哦，你發包又加支水，仲要加埋呢個。發包頭先係個半美金，呢個係港紙就18蚊。呢碟雞飯。我都係影緊呢一條龍咧，係夜晚會噴火嘅咁樣嘅。基本上咧，今日咧，因為唔係星期五、星期六、星期日，我哋就睇唔到啦。因為我哋唔喺度個 weekend 就係星期五、星期六夜晚咧。嗰條就噴火，呢度就噴水。然之後咧就會有晒嗰啲燈光啊嗰啲。好蝦啊！大家都知道係好蝦，係有啲水會成㗎。好靚！哇！呢張可以喎，呢張我唔知放大係咪好紅我哋去咗大嶺嘅一個 night market， 咁就比較上冇開啱嗰啲咁遊客區，呢度都遊客區少少啦，但係冇咁多遊客。你睇到基本上會多翻啲本地人嘅。冇錯。咁啊，但係主要係食嘢嘅，好似。係呢係食嘢嗰個區，你買嘢嗰啲咧就要行翻入去。哎呀，貴單。Mango smoothie， 我最中意嘅越南嘅 mango smoothie。係啦，係一路咧都係食嘅。我諗我哋要行去啊！各位觀眾又係我啦，有架火車後邊有個大嶺嘅一個建築物。可想而知，我哋今日就係去大嶺嘅火車站，就去呢個區嘅呢個 Imperial City 就係古城。咁亦都講真嗰句啦，大家睇過我哋好多啲 video 嘅觀眾咧，我就成日最叻咧就話嗱，我哋就齋噏咯，唔係齋噏就係嗱呢個就係一等建築物啦，呢個就係個古城啦，呢個就係皇宮咧。後邊有火車啦，係啦，但係亦都負心自問咧，各位觀眾，有幾多個人去旅行去睇嗰陣時係知道自己成個歷史啊，講幾多嘢？咁之所以咧，我係唔會扮我自己係好有文化，其實我冇乜文化㗎，係咁先啦，拜拜。上層人先點上去？呢架咧就好一輪火車啦。大家有冇聽到呢架火車入邊嘅音樂係似乜嘢咧？我覺得好似無線好耐之前嘅無線主題曲，無線主題曲劇集係gió mãi mơn man trên đôi môi hồng người em yêu tìm gần trong cuộc sống.
我哋嚟到咧呢個 Lenco 嘅火車站啦。咁咧就開始我哋又上翻巴士，就完成咗我哋呢個坐火車。我都話解釋啦，其實咧越南咧 Vietnam 咧就係近時咧越南人咧其實都係中國人嚟嘅，講真，因為只不過係打仗啦，俾中國 cover 咗啦。佢哋近時其實住喺福建同埋福建嗰頭嘅，但係打下咧，佢哋冇趕咗佢哋去南方。趕咗佢哋去南方，之所以呢個名咧就叫 Vietnam，Viet 就即係國啦，然之後南咧就係南方啦。之所以咧，佢哋就叫 Vietnam 嘅啫。之所以其實你睇佢啲人咧，都好似我哋嘅真講句，都係中國人嚟㗎啦，基本上。影下炮喎，佢話 OK。我哋而家咧行緊去個古城嗰度咧，就係個門口。你睇門口嗰度咧，就有5支大炮嘅。咁嗰度咧5支大炮咧，就係象徵咧5行金木水火土。前邊左手邊嗰度咧，就會有4個入大炮嘅4季。春夏秋冬夾埋咧，其實咧就係9樣嘅，因為越南人咧原來話呢個 number 咧係佢哋嘅 lucky number，因為長長久久啦。咁你講到所有嘅有啲法國語言其實都係好中國嘅啦。咁其實佢呢個古城咧，其實有520個 hectare，但係好大嘅。咁200年前起，咁由1945年咧，佢最尾嗰個 emperor 咧就 hand over 咗俾 President Ho Chi Minh 之後咧，佢咧就已經變翻一個平民啦。咁原來最尾嗰個 emperor 咧，竟然你知唔知住過去邊度啊？住咗去香港，然之後美臨走之前咧，佢死先年啦，就先至翻走咗去法國，咁啊死咗啦。咁基本上咧，其實就係咁啦。嗱，有陣時耐唔耐要學翻去做翻一個有文化嘅。咦？點解呢啲石級唔同你隔離嗰啲嘢嘅？5級、4級，你唔好行，皇帝先行得㗎。喂，我係皇帝喎。Officer 行嗰度。唔係，你係皇后行唔到㗎，係皇帝，係你搞錯咗啦，係咪？唔好意思啊，你行嗰邊啦，你行最尾嗰邊添喎。我係你個老細嘅，我係皇帝嘅老細嘅，咁啊係。太后啦。我哋嚟到呢度呢個咧，皇宮咧就其實呢一度咧就係住晒佢啲皇后啊屋企人嘅 quarters 嚟㗎。但係你睇到呢一等嘅皇宮咧，又同之前好中國色彩嘅咧有少少唔同。原來都新淨少少啦，大件事原本 original 嗰個咧就打仗嗰陣時咧就炸爛晒，咁收尾之後佢起翻咧，咁之所以咧都係嗰個好新嘅歷史嘅，就好似話唔係好耐嘅咋。咁但係咧點解你會睇到又同之前好中國色彩唔同咧？因為佢因為同法國打咗咁多年咧，佢其中一個 emperor 咧就好中意啲法國嘅 architecture。當佢起呢個皇宮嗰陣時咧，佢就加插咗好多法國嘅details 啊，用啲瓷磚啊去砌翻啲 mosaic pattern 喺度。咁你睇到好多啲 detailing 咧，又都真係比較上多。有少少行到入嚟就覺得有少少似啲凡爾賽宮咁喎，再加埋啲中國色彩，之所以係真係我嗰個 instinct 係啱嘅。嗱，我哋入到去之後咧，就發覺到咧，佢啲嘢係好法國式㗎，非常之法國㗎。嗱係啦，但係當然啦，佢細過凡爾賽宮好多啦，咁係好法國式㗎。咦，又係佢哋嘅？哦，唔係，我哋以為係嗰邊。心啫，3分鐘唔理兩開字。係喎，正係同你坐火車嗰個。Hello。佢話呢個塔200年歷史，其實200年歷史唔係好耐嘅咋嚇，所以大部分都200年。係咯，咁所以係好普通嘅啫。係講完。咦？點解呢度有3道門咁奇怪嘅喂？就有3道門嘅，就係
past, present and the future。咁如果你係個僧人咧，你就 walk through past 呢道門咧，就 come on 個 future 咧，就去睇一個新嘅人生。咁但係我咧就幾中意我而家現在嘅人生咧，之所以咧我都係行翻去呢個新嘅。好啦好啦好啦啊！呢度咧就係嚟到呢個峴港最大嘅 Oyster Farm。咁其實咧成個越南咧，我就發覺咧，因為之前去富國又好啦，同埋呢次去嚟呢度呢個峴港咧，都基本上咧周圍咧佢哋都會種植好多呢啲蠔嘅，咁啊養豬同埋亦都會買嘅。我上次都買咗對豬耳環，都幾中意啊！嗱，俾個 close up 大家睇睇啦，就係呢一個，咁你睇到啦。我說啊。And we press everything all the day. Do you mind if I'm filming you? Yes, please. And it's for the concentrate test of the crab. So this one is crystal bread. My father make every morning, and we have to put deep inside the soup to eat all together. Oh. Voilà. And here we have the scallop. Scallop. We cook in a white wine. Oh, bye-bye. White wine, yes. Please enjoy. Merci beaucoup. Merci beaucoup. Merci. So for the lobster, it's a recipe of my grandmother. It's the soup. No, it's not soup. It's always slim. Not soup. No, No, you not the soup. are lucky because this one is very big. Oh. It's a very big lobster. Yes. We are lucky, he said. Yeah. Looks lovely. Why didn't we have it when we were in Provence? This lobster. Actually, we overcook a little bit because it's a recipe of my grandmother. But we overcook a little bit the lobster. Why? Because we have to cook a little bit a long time to take all the flavor inside the head and inside the feet of the lobster. So if you want to enjoy the meat inside the head, we have to enjoy the sauce because all the meat is inside the sauce now. You see, all the sauce, it's very important to enjoy. Food so far, yeah. The crab biscuit, the scallop was lovely. We haven't tasted yet, but It looks really good. 我哋今日咧就做 snorkeling trip，就係上一隻咁嘅快艇啦。呢個咧就係開安嘅碼頭，我哋咧就會去一個 island 叫 Charm Island 去做 island hopping snorkeling tour。今日個天氣都幾好嘅。你同媽咪坐。你坐側邊啦。我 OK， 好啊，我坐側邊。我要重新放。千祈唔好 expect 越南有好嘅水上活動，包括釣魚，因為佢哋係冇嘅，水不清，沙不有。佢哋所謂嘅 small group island hopping、snorkeling、by speedboat 係揾笨嘅。Marky, you okay? Okay, 開氣。擺翻張凳先嚟。喂，把凳，去把凳。你食啲咩好咧？日本、老撾、泰國、越南呢幾個國家咧嚇，以前咧原來真係都係嚟自一條脈，嗰條血脈就係中國嘅血脈㗎。咁雖然所以好多地方咧都見到佢有漢字喺度。咁其中一樣嘢，當呢個胡志明啊嚇，胡志明嚟到
將佢越南幾多個國家之後咧，佢就改咗啦嚇，冇咗呢啲好少仔好多漢字，但係佢譯咗啲字出嚟咧，都係好奇怪嘅喎。嗱，呢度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嚟㗎嚇，咁大家睇下啦。點解人哋睇唔到？你睇唔睇到啦？呢個咩啊？好啦，咁我去。咁如果去女嘅洗手間咧，佢哋越南話咧就係咁啦。又有 tips 俾大家啦，大家知唔知道唱越南盾即係 BND 啊？邊度唱最抵咧？梗係唔係香港，梗係唔係機場，梗係唔係遊客區啦。原來唱越南盾最抵嘅地方就係金鋪，金鋪好易去㗎啫，其實。唔係你要揾啲金鋪，而係你叫嗰啲，當你上嗰啲 Grab 啊、Uber 嘅時候，或者的士嘅，叫佢 drop by 去唱 US dollar 去越南盾，佢就會車你去金鋪，個 rate 係最抵嘅，最抵嘅，好貼士啊咧！嚟到越南，咁啊梗係要做下一個按摩咧，咁啊做但係呢個咧係全國區咧好多按摩鋪不特止咧，係全部係韓國人、韓國嘢咯。四圍都係韓國餐廳啦，同埋韓文啦。唔知好唔好啊？去完話俾你哋聽啦。哇！真係超正超平啊！所以你哋都見到上面嗰個徽章。我哋好早啊，7:16咧已經嚟到 Marble Mountain 啦。我哋搭 lift 喎，記住要買 lift 飛嘅。我唔知啊，阿媽。Elevator ticket, entrance ticket, 224. I bought two. 佢話係呢個係 cave ticket. This is not the mountain. Then what is the cave versus the mountain? 嗱，今日個天真係麻麻地啊，咁所以咧，大家見到嘅咧，就其實唔係一個好漂亮嘅單咧。即係咧，呢啲地方咧。如果係太老嘅老人家咧，其實咧就有少少問題，因為佢啲樓梯級咧，後生嘅體力唔好都唔得。老人家 friendly 嘅話，佢呢啲係啊，又高咯。好啦，我哋入嚟睇睇呢個 Marble Mountain 最大嘅兩個 cave 㗎啦，咁全部都係你睇到啦，都係啲鐘乳石、啲 limestone 嚟嘅。越戰嗰陣時咧，佢哋呢度咧係大到咧係可以做佢哋嘅秘密基地啦，同埋醫院。醫院？係啊，佢哋做佢哋嘅 field hospital 啊。咁佢咁細間？因為佢哋啲人 office 難揾啦，係佢哋啲秘密基地嚟嘅。哦，嗱呢個時間嚟真係好啊！即係我哋哇！係啊，真係好大啊！講，喂，有回音㗎，我哋落去嗌下。你試下嗌下。等陣落到去中間。大家睇到咧，上邊有一串曙光落嚟咧，就釋迦牟尼嘅佛像啦。咁唔怪之啦，佢話咁大啦，即係可以容納間醫院啦。因為佢真係幾大下嘅。喺上邊咧就係咁嘅。好啦，我哋入去一個獨立嘅 cave， 因為點解佢獨立咧？係特別俾錢嘅。係佛教嘅地獄啊嘅地獄 cave。如果你係犯咗罪咧，你咧就要喺呢一度咧講晒你做過嘅罪行，然之後咧就要去懲罰你。So that 咧懲罰你之後咧，你就可以直上天堂了。哦，又要懲罰嘅。係啦。OK。唔係好 scary 嘅，
佢啲牛鬼蛇神喺晒度咯。鬼蛇神咯。啊！即係你犯罪就咁噶啦嚇。犯罪咧，就永不要喺呢度受苦嘅punishment。嗱，所以咧，大家要做一個好人。Corn market。Corn market。呢個就係 main entrance。我哋去咗呢個咧，真係 local 再加 local 嘅市場。我哋係咪上去啦？話上去呢度啦，呢個咧就係米芝蓮推介嘅。啊？呢個就係個龍頭啦。Yes。想問下大家，旅遊、旅行同旅程有咩分別咧？嗱，對我嚟講，旅遊就係搭好多唔同嘅交通工具去好多唔同嘅地方，但係主要係走馬看花嘅。旅行顧名思義就係靠對腳去行噶啦，意思就係要去認識當地嘅歷史同埋文化，好深入咁了解佢哋普通市民或者居住嗰度嘅人，佢哋嘅生活狀態係點樣樣嘅。呢個就係旅行啦。而旅程就係你去到一笪地方，遭遇到一啲可遇不可求嘅事情，例如要去警察局，因為俾人打荷包；要去醫院，因為遇到一啲小意外；遇到天災、地震啊、海嘯啊、火山爆發啊等等，甚至遇到打仗。嗱，呢啲經歷就係一個過程，會永遠寫低喺你嘅歷史裏邊，你永遠都會記得嘅。呢個就係旅程。唔知大家有去過幾多旅遊、旅行同旅程呢？